依家係朝頭早5點半左右，啱啱執好行李，準備出發啦。點解咁早嘅？因為尋日呢實在太趕啦，今日呢要追翻個進度。今日嘅目標呢係希望可以踩到去新竹。我覺得今日係算第一次由朝早踩到去夜晚嘅。尋日架車呢就係停喺度啦，咁而家呢就係裝好個袋先。我哋而家呢就去下便利店買少少嘢，因為今日踩嘅路段呢都比較荒涼，所以呢要買定啲嘢食放喺架車度，中途休息嘅時候呢就可以食下嘢。諗住今日踩到5點鐘左右就開始揾酒店，見到有三文治買，唔使食飯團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，拜拜。呢條路呢就係我啱啱踩過嚟嘅，而家呢喺橋底揾個地方唞下。呢度呢都唔算熱，都幾涼爽嘅。一陣仲要繼續向前踩啦。咁而家食下嘢先。中午路過呢間麵店，嗌咗碗麵食。咁呢個麵呢幾有咬口嘅，似手工麵，不過而家呢就太攰啦，已經其實冇咩胃口啦，淨係想揾個地方休息下，食少少嘢。呢個味道都唔錯嘅，啲牛肉都好腍。咁價錢呢係130蚊台幣，大概30蚊港紙左右啦。我已經習慣咗喺鏡頭面前食嘢啦，之前仲會覺得有啲尷尬。好，咁食完之後呢，就繼續出發啦。咁我覺得鋪頭啲人都幾熱情嘅，佢哋仲會提醒我就嚟打風啊，要小心啲。經過呢個斜坡，呢個真係超斜，超級難踩。咁實在冇力呢，我都係落嚟推車算啦。終於呢都踩到去新竹啦，真係超級無敵攰。今日嘅感想呢，就係由早踩到夜晚，係除咗中途休息啦，就係不停咁樣踩，不停咁樣踩。